你問我乜嘢嚟係咪？其實咧，我呢一款咧係一款面膜嚟嘅，放你哋落去啊，強仔啊！我呢一款係一款面膜嚟嘅，但係佢會起泡噶啦，一用你見到我用咗5、6分鐘係咪？我擦開我對面，係咪即刻白咗一個維度？係唔係？你而家你呢邊係白啲，嗰邊係暗啲嘅。嗱，你睇清楚喎，我對面靚咗好多噶喎。你第一次咧，你就會覺得我對面靚咗好多，係咪？係唔係？嗱，你自己睇清楚啦。兩個光線完全唔同啊，兩個嘅白度完。啲面膜咧，佢都嗰啲污糟嘢咧，佢都會幫你洗乾淨晒嘅，而且佢係進口嘅，係韓國噶，韓國嘅面膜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進口韓國嘅，你用第一次你用好多植物嘅提取物嚟嘅，好多嘅全部都係植物。係佢一個星期你用2次，用2到3次，佢會洗乾淨晒你個毛孔。佢唔單止洗乾淨晒你個毛孔啊，佢入邊仲有重組膠原，佢仲有乜嘢啊？仲有我哋嘅玻尿酸，跟住同埋佢入邊仲有玻尿酸。玻尿酸就係鎖我哋嘅水，係醫某美某級啊！凡係我哋去到醫某美某級咧，做個 SPA 咧，佢就會有我哋呢個套餐嘅啦。殺酸殺酶，然之後咧補充我哋嘅玻尿酸，但係我哋全部有晒。嗱，你睇下，我用一款，我用一邊，你就可以感覺得到咧，我毛孔咧明顯係乾淨晒、細膩晒嘅。只要你用2、3、4次，2、3、4次係進口噶，係韓國噶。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啲姐姐仔對面好多斑嘅，自己對面咧啲膚色唔均勻嘅，想對面白少少嘅，想而家冬天咧鎖水啲嘅，我哋經常化妝嘅，想1、2日咧乾淨啲多嘅。你睇下我啲毛孔啊，你睇下我啲毛孔啊。佢呢個係刷酶啊，刷酶嘅技術咧，即係等於我哋平時大家都知道噶啦，酶嘅話可以清除我哋嗰啲污垢嘅嘢。嗱，我哋唔單止咁樣噶啦。我哋而家我哋呢一隻手，我唔單止我隻手，連我隻手都可以敷埋嘅，可以清潔埋嘅。你睇清楚喎。啲角質層啊，啲角質層啊呢啲。你哋唔使擦穿嚟嘅去角質嘅啦，你用咗呢個佢直接可以去埋我哋嘅角質，係溫和去角質，而且佢入邊咧有個叫做 SD 生物酶咧，佢係諾貝爾獎嘅提名嚟噶，我可以俾埋你啊嗱，佢等下咧佢就會起晒泡，然之後咧氧化你哋嘅毛孔噶啦，有幾多個人想要？有幾多個人想要？因為咧，我哋喺韓國咧，咁佢俾我哋咧就係99.9蚊，係2支嘅。但係我要求佢去到阿小圓直播間推廣，我要求佢3支。咁我睇下有幾多個人要。仲開始嗱，你睇下啦，佢即刻可以起泡啦。然之後清潔，我哋平時咧用補水面膜，但係1個星期一定要用2次呢啲起泡面膜，一定要用2次嘅。我仲要叫佢俾多一個試用裝我哋嘅。係。一個細個嘅試用裝，係俾多一個試用裝，你覺得唔好嘅，你4盒退翻嚟得啦。你問下佢願唔願意俾多盒先，唔願意嘅就算數。我問下佢，睇下佢願唔願意連麥先得。你99.9蚊，佢俾2盒我要求佢俾3盒嘅，但係今日雙12，叫佢俾4盒，得嘅。嚇？4盒啊！你頭先又話3盒，你而家又變4盒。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人，如果我講4盒嘅，如果我講3盒嘅，你劈咗我頭落嚟。係啊，係白紙兩睇。好用嘅，因為佢入邊有葡萄籽，佢仲有一個 SD 酶同埋天然嘅木瓜酶，然之後咧佢可以蛋白酶係木瓜蛋白酶，佢嗰個 SD 酶咧就係諾貝爾獎嘅提名前10，所以我就話俾你知啊，你有用過咩呢隻？你好未？你準備好嘅，我想嗱，我今日俾到大家嘅唔係呢個吓，係呢個吓，係呢個係我哋韓國原裝進口嘅個葡萄酶小氣泡駐顏面膜。你睇清楚，我哋呢個面膜佢係咁樣嘅，只要你對面邋遢嘅，你對面唔乾淨嘅，你對面要冬天要補水嘅，我哋每日。